哇！大家睇下，知唔知呢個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咧，估唔估到啊？係咪好多人都以為係黃豆？嗱，實際上咧就唔係啊嚇。呢一個咧就荷蘭豆嚟㗎嚇，即係豆苗啊。因為咧，而家秋冬天咧，其實已經過去咗啦嘛，咁咧就唔適合再種豆苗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又買咗好多種子喎，我又唔想浪費咗佢喎。咁咧，我就攞嚟發豆芽啦。係啦，今早嗰時候咧，剛打開個蓋咧，因為前幾日咧一直發嗰時候咧，佢都係冚住個蓋嘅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好嫩啦，好脆啦。咁而家嚟講咧，我哋見到佢個頭頂嗰度咧，即係葉芽嗰個位啦，係啦，葉芽嗰個位咧係有啲綠嘅，係啦。因為點解綠咗咧？嗱，綠色嘅呢度，點解綠咗咧？就係因為見咗太陽啊，見光啊，因為打開咗佢咧，接受陽光咧都幾個鐘咯，係啦。3個鐘度啦，應該見唔見啊？3個鐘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有啲綠色啦。咁再過多2日啦，係啦，2、3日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摘得㗎啦。咁超級鮮甜啊！呢個攞嚟做沙律啦，或者係點咧？好多食法啊！感覺到，如果攞嚟炒咧，好似覺得好嘥啊！攞嚟淥麵啦，係啦，淥麵啊、淥粉啊、沙律啊咁樣，哇，冇得輸啊！見唔見啊？超級靚啊！